好啦，嗱咁跟住咧就想分享下呢個2020年啦 BFS Paper 2A 第9題啊。咁呢個咧就有啲邪惡嘅，尤其個 A part， 因為個 A part 就真係可能好多同學仔都冇見過啲類似嘅嘢嘅。嗱咁佢就叫我哋做啲乜嘢咧？嗱，即係一條 bank rec 嘅題目啦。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叫我哋開個 bank rec statement 喎，佢就叫我哋開個 statement 咧去揾，即係由 bank statement balance 開始，跟住咧推到下面咧。就唔係 as per updated cash book 喎，係 as per unadjusted cash book 喎。即係所以咧，我哋就要連埋 cash book 嗰啲 errors 都擺埋落嚟。嗱點解咧？即係咩意思啊？其實嗱咁我當我做個迷你版啦。其實就我當cash book 我哋有原先係90蚊嘅，咁但係咧我哋入漏咗 interest income 30蚊，即係加翻落去個 cash book 度啦，係加翻錢。咁我哋就係改咗之後個 cash book 就係120蚊咯喎。咁跟住咧，但係呢個時候我哋都同 bank statement 個 balance 有機會有分別㗎，因為有機會銀行咧有啲嘢未做或者佢做錯事㗎嘛。咁例如 uncredited check， 嗱其實咧就真係唔好死背呢啲，我哋要明佢意思係乜嘢。嗱 uncredited check 咧就真係講緊有啲支票咧擺咗入銀行。嗱咁我哋即係我哋收咗支票，我哋自然就加咗喺 cash flow 度加咗啦。咁但係 bank statement 可能因為啲 time lag 嘅問題，可能佢趕收工 ，bank statement 就未 recognize 呢張支票，所以 bank statement 嗰邊係未做嘢嘅，匯豐銀行係未入數嘅，所以我哋喺張月結單都見唔到呢張支票。所以而家做咗嘅嘢就係咁啦，係啦，一個咁嘅情況。嗱咁所以咧，我哋話呢個大 bank statement 少，因為 cash book 個數係大啲啊嘛，你加咗落去。咁所以咧，我哋大點樣銜接翻落去個小度咧，我哋就要減咗佢。所以咧，佢先會變翻細咯，係啦。嗱，你大上面大下面細冇理由加佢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可以諗上面大下面細，跟住你就要減佢，引致於佢即係以至於佢可以變翻呢個100蚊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咁樣推斷到，銀行嗰張預結單啊，嗰個 balance 係100蚊咯。好，咁但係呢題咧，佢要我哋做啲乜嘢咧？佢唔係我哋啲常規嘅做法啦。我哋咧其實就要係由呢個100蚊開始。嗱，佢俾咗嗰個100，即係呢個 bank statement 個數俾我哋噶嘛，喺上面係啦。咁跟住咧，佢我哋推翻 unadjusted 嗰個 cash book balance 喎。所以咧，其實除咗我哋咧要將呢樣嘢擺埋落嚟咧，我哋就要再將 cash book 嘅3蚊都要擺埋落嚟呢個 statement，即係將一啲 cash book 嘅 errors 咧都一次放埋落嚟，引致於咧以至我哋最後尾咧可以揾翻個90蚊出嚟。咁我哋要點做咧？嗱，我哋係要加20先啦，因為咁倒推翻上嚟，你要 add 翻佢啦。然之後咧，你要減翻30蚊嗱。咁但係我哋點知加定減啊？我哋即係到時做呢題嘅時候，我哋冇得開晒呢啲咁樣知噶嘛。咁咧，其實我又可以諗啱啱大小嗰個方法啦。嗱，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咁但係陣間會再教多個方法嘅。好嗱，咁呢個 uncredited check 啱啱就係話 cash book 大 bank statement 少啊嘛，因為 cash book 係加咗錢落去，但係 bank statement 冇加到啊嘛。所以嗱 bank 細 cash book 大，所以咧你點樣銜接佢大，你就要加佢啦。所以就會 add uncredited check 20蚊。好嗱，咁然之後上面嗰個 interest income 咧，嗱上面呢個就係佢原先啊。嗱，如果我冇做呢個，我就應該係喺 bank statement 度，我哋知個利息嘅收入嗰個 interest income 加 credit 咗落去我哋個 bank statement 度，所以就知 bank statement 嗰張預結單係加咗嘅。我哋就從知道張預結單加咗咧，其實我哋就先知道我哋將個 cash book 係要一齊加埋。咁但係如果我哋就係冇做 cash book 嗰步，所以咧就係呢個大 cash book 少 bank statement 大 cash book 少，但係你點樣銜接翻去少啊？咁你就要減翻佢咯。係大去少冇理由加噶嘛，係咪先？咁所以 less 我哋就 interest income 啦，因為佢又唔係嗰啲 uncredited check 啊，又唔係 bank error 咁樣，咁所以就減翻30蚊咧。最後尾100加20減30咧，佢就可以咧計翻個90，即係咧未改任何嘢啊個 cash book 嗰個嘅 balance 出嚟啦。嗱，所以其實呢題咧我哋又係要咁樣諗咯，係啦。嗱，咁除咗呢個大小嘅方法咧，另外一個就係天平。係可以介紹完啲方法嘅先開工。咁如果都唔使聽咁，跟住直接可以飛去後面嘅啦。好嗱，咁咧天平嗰個方法係點咧？其實都類似嘅啫。咁我話兩邊啦，一邊 cash flow 一邊 bank statement。好 step one 嗱 step one 寫要做啲咩先 ？step one 咧就係入咗啲乜嘢？入咗
乜嘢咧？好嗱，咁如果係 uncredited check 嗰個 case 啊，咁就係 cash book 同埋 bank statement。哇，好核突啊，畫得哇好啲先。好嗱，睇下入咗啲乜嘢咯。uncredited check 個意思就真係 cash book 收咗張支票加咗，但係 bank statement 未做，所以咧 step one 就係呢邊加咗。好 step two 就係睇我哋嘅 statement， 無論 bank statement 或者我哋陣間做 statement 嘅第一句係啲乜嘢。Step two 睇 statement 係啊，第一句係啊，第一句如果呢個 case 咧就係 bank statement 啊，咁所以我哋就知咧要喺 bank statement 度上升或者下降咧，以至於佢同個 cash book 同一個平衡啦。嗱，可以伸兩隻手出嚟啊，大家咁咧 step one cash book 嗰隻手即係左手啦，升咗上去。咁所以你而家左手係高過右手㗎。咁咧嗱，但係咧你從 step two 知道 bank statement 啊嘛，咁所以你又知要喐呢隻手咯。咁你要點樣喐？你要上升定係下降，你先可以同翻左手同一個平衡咧？咁當然係上升啦。咁所以咧，我哋嘅答案就係 add 係啦。咁我哋係視乎 step two 係做啲乜嘢咧，去決定我哋擺落個 bank statement 即係擺落個 statement 度係 add 定 less 嘅。咁呢個係第二個方法。嗱，咁我陣兩個方法都一齊用晒，咁所以就係大家可以揀一個自己中意用嘅方法啦。咁或者大家最有其他方法可以用都得嘅，係啦，就係都揀一個適合自己用嘅方法咯。好，嗱，咁我睇翻呢題咯，佢俾咗啲咩資料咧？好話 commencing with the bank statement balance， 咁應該係最上面嘅，係啦，嗰張預結單啊就 show 咗個 credit balance 啦。嗱，記住 bank statement 嘅 credit 係正數啊，係啦咁。好，如果 bank account 即係我哋本數簿個 credit balance 係負數啦，咁呢啲要小心係講係我哋自己本數簿都係銀行嗰張預結單。咁所以咧一開頭就寫 balance as per bank statement， 咁就唔好加個括弧俾佢啦，因為佢係一個正數嚟㗎。好，咁就259465啦，係啦。好，咁跟住咯，就睇下有邊啲係會影響先。咁嗱，下面其實咧就咁睇應該同 bank 冇乜關係，所以2至6點就唔使理嘅，係啦。咁就第一點入邊嗰啲嘢應該全部同個 bank 有關，咁所以應該係即係要睇啦呢啲。好，首先第一點入邊嘅1咧，係啦，咁佢就有呢啲情況喎，有啲叫 not presented to the bank， 即係 unpresented check 啦。咁但係睇下入邊係咪全部都真係 unpresented 先，因為有機會係過期嘅嘛，有啲係啦，即係unpresented 真係俾錢。嗱，記住啊，寫翻先 unpresented check 俾錢。uncredited check 收錢嗱，咁點解 uncredited check 係收錢咧？因為呢啲係銀行嘅用詞嚟㗎。咁銀行未 credit， 銀行嘅 credit 係真係收錢嘛，我哋即係加啊嘛。咁所以未加咪真係收錢咯。咁相反 unpresented 就係俾錢啦。咁呢啲係銀行嘅用詞啦。好，咁就睇翻先嗱，而家係12月31號2019啦已經。所以咧嗱，睇翻先呢張 Benny Limited 嗱 payee 咧係收錢嗰個，所以係我哋係俾錢咁，所以其實咧有兩個提示啊。呢個嗱，首先 present 我哋知係俾錢啦，同埋我哋知收款人啊嘛。咁所以如果你唔識呢隻字咧，我哋從知 payee 係咩意思，你都知佢係俾緊錢㗎啦。咁我哋就6月12號咧個日期啦，張支票就係6月12號啦。咁咧其實我哋知10月31號已經係過咗6個月㗎啦，所以張支票係失效咗，因為佢已經係過咗日期上面嗰之後6個月。係啦，即係佢12月12號啊，就係到期日。咁所以12月13號開始咧，咁佢就唔生效啦，即係冇效啦。張支票你擺入去銀行咧，佢就只會彈翻出嚟嘅啫。好，咁因為佢下面講呢件事啦，係啦，所以咧其實我哋知啊，佢係張 stale check 嚟嘅。咁但係點寫落嚟啊？咁樣啊，咁我寫翻最底先，應該係 balance as per unadjusted cash book 嘅。睇下佢咪咁寫先 ，balance as per 係其實個意思得啱就得㗎啦 ，unadjusted bank account 啦。哦 ，what 啊呢字 ，unadjusted bank account。嗱咁咧，嗱就好，咁我哋就有對比啊嘛，咁樣。
好，咁睇下呢個係咩料先睇啦。咁我哋用翻啱啱嗰兩個方法啦，就係睇下佢做咗啲乜嘢咯。好，佢而家入咗啲乜嘢咧 ？Cashbook 同埋 Bank Statement。好，佢就係俾咗錢嗱。咁我哋發出張支票嘅時候，我哋自然喺個 Cashbook 度扣咗嘅，因為我哋發張支票，我哋有意識啊，我哋係主動嗰個啊。其實呢啲都係要睇邊個主動而決定邊入咗數。因為我哋係俾錢嗰個啊嘛，所以我哋就自然係主動嗰個啦。我哋就係喺 Cashbook 度減咗咯。而 Bank Statement 就哇搞6個月都未入數喎，咁所以 Bank Statement 就係未入嗰個啦。所以而家做咗嘅就係 Cashbook 細 Bank Statement 大，即係呢個大下面細，所以我哋要知道係要擺 less 㗎啦。好，所以就 less 啦。我陣會夾翻多幾行先，唔係好夠位。less 啦，咁呢個我哋就唔係寫 unpresented check 啦，因為咧佢已經過埋期啦。unpresented check 係真係仲生效嘅，咁但係如果過埋嘅就叫 stale check 㗎啦。好，咁我就第一點就咁寫 stale check。嗱，其實好正路嘅，因為咧就係我哋呢邊係細啲㗎嘛，上面大啲，因為我哋就係自己扣咗自己，但係我哋 bank statement 未扣。嗱，呢個仲係未 adjust 嗰個喎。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喺呢度 adjust 咧，我哋就會係喺呢度加翻我哋嘅錢嘅，因為我哋就係、其實最後尾係冇俾到錢㗎，係啦，最後尾冇俾到錢㗎，咁所以我哋係要改翻我哋 cashbook 㗎，咁我哋要加翻。好，咁但係如果今晚咪啱啱嗰個原理，其實我哋都可以解釋到應該係 less 嘅，或者如果用天平咧就係、嗱 cashbook 係扣咗㗎嘛 ，step one 就係入咗啲乜嘢就係扣咗咯，所以。因為即係 step two 第一句係 bank statement，所以咧我哋就要喺呢邊度減，引致於佢咧同個 cashbook 個平衡係一樣啦，個高度。咁所以咧，嗱呢兩件事都解釋到點解係 less 嘅。係啦，咁呢啲就真係死背唔到，因為咧佢咁樣出啲奇怪嘢咧，咁真係如果死背真係好慘㗎啦呢題。好，23615啦。好，然之後落個 P&P limit 咯喎，寫埋如果有支票號碼，我寫埋會好啲。好 P&P limit 咧就應該冇問題嘅呢張，即係冇乜特別啦。11月3號真係仲生效緊嘅。咁所以就係一張普通嘅 unpresented check 啊。咁又用個天平去諗下咯喎。好 unpresented check 就係我哋俾錢，咁所以我哋扣咗啦個 cashbook。入咗數，咁但係 bank statement 未入，所以咧 step one 就係呢邊減 ，step two 就係因為第一句 bank statement，所以呢度都要 less 嘛，所以咧係擺 less 嘅。嗱，或者咧如果諗翻啱啱個大小，其實都係會擺 less 㗎。咁呢個寫乜 unpresented check 啦，因為佢仲生效緊啊，所以就唔會寫 stale check 嘅。好，個支票號碼係471-218。嗱，如果唔夠位咧，唔使一行執晒嘅話，下一行都得嘅。咁呢個就71620，係應該唔係好夠位啊，擺多即係開多幾行先。好，然之後個 nice company 啊，但係呢個1月4號啊，即係未到㗎。咁但係咧，我哋 recorded in the books 入咗喎，張支票嘅即係個日期都未到，咁我哋就正常應該唔應該入數㗎。係啦，我哋應該就要等佢1月4號先名正言順係喺個 cashbook 度減嘅。咁但係佢而家偷步減咗。咁但係我哋都冇得改嘛，因為我哋唔係做緊 cashbook 嘅更正啊嘛，我哋唔係話喺呢邊度加翻啊嘛。咁我唯有去用翻我哋天平或者大小嗰個方法去諗我哋點樣塞落去個 statement 度啦。因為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個 cashbook，我哋而家係要喺個 statement 度展示呢件事出嚟，所以我哋就要用翻啱啱嗰兩個方法去諗。好，嗱咁咧，嗱 cashbook 入咗啲乜嘢？扣咗啊嘛，因為佢入咗俾錢。嗱，我哋唔使諗我哋點改嘅，我哋諗佢而家嘅情況係點就得㗎啦。如果用即係 statement 天平呢個諗法，好 step two 就係咧，佢第一句寫咩？就係 bank statement，所以咧我哋都係要 less。嗱就係咁啊，就係咁諗得㗎啦。呢個係第一點嚟㗎，係啦。咁第一點就係呢個叫 post data check 啦。好，嗱咁樣支票號碼咧就係473-218
9,006，咁就9,600嘅。嗱，如果用翻大小嗰個諗法咧，都係咁諗嘅咋，所以唔特別解釋啦。好，然之後第二點啊 ，the company had deposit checks，即係我哋擺咗啲支票入銀行啊 ，recorded them in the book， 即係我哋入咗數啦 cash book， 但係咧個 bank 嘅匯豐銀行咧又未入數喎，12月31號，佢到1月2號先入數，咁所以即係到12月31號嗰日啊，截至呢日咧，銀行係仲未做嘢嘅，所以咧用翻天平嘅諗法就係 step one 入咗啲乜嘢，邊入咗嘢，邊係主動嗰邊就係 cash book， 因為咧佢寫到明我哋入 recorded in the book 晒入埋添啦。Step one， Step two，bank statement 第一句寫咩？嗱，就呢度諗下要加定減啦。嗱，隻左手升起咗噶嘛，因為 cash book 加咗，所以咧隻 bank statement 嘅手啊，我哋就要一齊升上去，即係加咧，咁先平衡到啦。所以我哋就係擺 add 嘅呢個。係啦，用翻大小個諗法咧，就又係一樣噶。嗱，呢個我哋就叫 uncredited checks 啦，因為就係係我哋發出即係我哋收到啲支票，但係咧銀行係未入數嘅，即係銀行未 credit 呢啲 checks，咁樣所以啲叫 uncredited checks。嗱，係啊，即係 note that 佢係仲係生效緊嘅，係啦，即係佢冇話process check 嚟噶嘛，即係嗰張支票係啦，咁所以佢個日期應該係生效嘅，即係銀行係接受嘅。咁但係銀行可能趕收工啊，12月31號即係趕住放呢個放年係咪叫年假咧？即係放呢個除夕咧，咁所以就即係搞唔切啦，係啦咁。好嗱，如果大小個諗法咧就係邊入咗咧就係 cash book 加咗啦，所以就係 cash book 大 bank statement 小大，嗱小去大即係你要 add 翻。好嗱，咁嘅第三點就比較複雜少少嘅。好嗱，咁咧佢就係咧講我哋收63,300蚊喎。咁跟住咧即係欠咗3個月啦，跟住咧佢就彈咗票 returned by the bank。係啦，嗱咁我哋咧其實收錢，我哋嘅 double entry 就係收個 trade receivable 嘅錢啦，就係 debit 個 bank 啦，因為 assets 多咗係擺 debit side 噶嘛。然之後 trade receivable 少咗，因為佢還咗錢就即係會清空咗佢嘅 account 啦，就冇人欠我哋錢啦。好，原先還錢係咁樣嘅，但係咧而家佢 dishonour 咗喎，dishonour 咗即係我哋要調翻轉佢啦，因為要調翻轉當我哋係冇收到錢啊嘛，所以我哋就要 credit 翻個 bank debit 翻 TR 咁多錢嘅。咁咧嗱，我哋都有入嘅喎，啱啱冇報，但係我哋又入少咗。咁不如我哋睇下我哋 overall 入咗啲乜嘢先啦。因為我哋知 overall 入咗啲咩，我哋先知我哋要改啲乜嘢啊嘛。好，咁咧我哋 overall 就入咗，首先 debit 咗個 bank 啦，跟住 credit 個 TR 嘅。呢步就係我哋本身收錢嘅時候入咗嘅嘢。然之後咧，嗱我哋知道佢彈票咧，我哋都係會 lure 翻出嚟嘅，我哋有 lure 出嚟噶。我哋就 lure 咗6330，嗱即係亦都可以當咧，佢好似係嗰啲數線咁樣。debit 就係向左 ，credit 向右，咁咧嗱，我哋就收咗錢啦，我哋就好開心咁樣向左行咗63,300格啦。然之後咧，其實因為彈票，其實我哋應該行翻原點嘅，因為冇收咗錢嘛，最後尾。咁但係咧，我哋都有行，但係咧行咗少少啫喎，行咗6,330蚊啫喎，即係改啲唔改啲啊。咁所以咧，我又知我哋嘅而家個現況其實喺呢邊啊。即係其實我哋 debit 咗幾多咧 ？overall 我哋就 debit 咗呢個減呢個，即係56970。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 overall 而家做咗嘅嘢。係啦，嗱咁我哋睇啊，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從而我哋諗點樣改。如果咧我哋喺前面改 cash book 咧，我哋就應該係再 credit 翻個 bank 56970先 OK 嘅。咁但係而家人唔俾我哋開個 cash book account 去改，要我哋喺 statement 度表達呢件事出嚟㗎嘛。咁點做咧？嗱咁又係咁諗㗎咋。好，我哋知道佢 overall 係發生咗呢件事嘅時候，好咁第一步入咗啲乜嘢？咪入咗呢個咯，係啦。嗱記住啊，我哋唔係淨係入咗呢個啊，因為我哋都係收錢嘅，所以我哋 overall 我哋入咗咁多。所以而家咧個 cash book 就係加咗56970，但係個 bank statement 咩都冇喐過，因為咧彈咗票，即係個 bank statement 去翻原點㗎啦嘛，自己佢冇交過錢㗎。好。所以咧 step 2睇第一句 bank statement， 所以咧我哋要係 add 56970。嗱其實就係咁諗嘅呢個，咁陣間可以再解釋多少少啦。咁呢個點寫咧？
嗱，我哋唔係寫咩 bank error uncredited check 嗰啲嘅，因為呢個唔係呢個情況嚟噶嘛。咁你可能寫check dishonor check recorded wrongly in cash book 咯，係啦，即係咁樣去描述翻發生咩事，咁就 OK 嘅。recorded wrongly in cash book 係啦，咁我哋咧其實兩邊而家爭幾遠啊，即係 bank statement 同埋 unadjusted bank account。嗱，而家 overall 嘅情況就係咁啊嘛。嗱，咩都未改嘅，而家係記住啊。咁所以咧，其實兩個相差就係56970，咁就咁樣寫翻56970就可以嘅啦。係咁，呢點就較為複雜少少嘅。咁或者如果用大細嗰個諗法咧，就係cash book 而家加咗56970，但係 bank statement 冇。係啦，佢其實 bank statement 咧一開頭咧都係有一齊加63000，即係嗱，其實一開頭個 cash book 同埋 bank statement 都一齊加63000嘅。當佢彈票咧 ，bank statement 就自己跌翻落去啦，跌翻落去原點啦。所以 bank statement 咧最後尾個 overall effect 係0㗎。咁但係 cash book 佢減咗少少啫，就係減6330。所以個 overall effect 就係加56970。所以見到兩邊係有唔同㗎。而家個現況 cash book 係多過 bank statement 56970㗎，所以呢邊大，呢邊少，即係咁樣啦。所以我哋就要 add 56970咧，去到變翻即係 reach 翻可以去翻大嗰邊咯，係啦。好，咁第三點就係咁啦。Interest charges 呢個 had not been recorded in the books。好，咁又諗翻天平啦，就係邊咩主動嗰邊咧？嗱，今次就係到 bank statement 主動嗰邊咯。因為咧佢就係shown in the bank statement，即係佢係扣咗1795，跟住我哋先知個 cash book 係一齊扣翻，因為呢啲係銀行嘅銀行嘅徵費啊，咁所以咧係銀行主動做先嘅應該，咁所以我哋見到銀行張月結單有扣，我哋先意識到我哋嘅 cash book 我哋都要調整翻，即係都要扣翻。所以咧嗱 step one 就係 bank statement 減。好，而家啦 step two 就係睇第一句做啲咩 bank statement 第一句。所以我哋真係要咧去喐翻我哋 bank statement，即係右手去同翻 cash book 同一個平衡。因為你 bank statement 而家減咗，所以跌咗落去噶嘛。咁你咪要升翻你先可以同 cash book 同一個 level 咯。嗱，所以又係 add 啦，即係我哋係睇 step two， 我哋係 add 定 less 去決定。我哋擺到個 statement 度係擺 add 定 less 嘅。咁呢個叫 interest charges omitted in the books 咯。係啦，有啲逼啊，就唔好意思。好，就1795嘅。嗱，咁所以咧就入晒㗎啦呢4點，咁所以都見到幾多嘢㗎呢個6分。好，咁我就咁樣咧，sorry，就搞掂晒嘅時候咧，我就睇下我哋個 balance as per unadjusted bank account 係會係幾多錢啦。好，咁上面先啦，479005670加1795，106665嘅。好多6啊，係啦咁，跟住再加上面259465咧，3661366130，好，咁跟住下面咧23615加71620加9600104835，好，跟住同上面嗰個相減翻，好就會計到咧呢個261295嘅。好，咁咧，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 A part 嘅答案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咁樣去表達出嚟俾佢睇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我哋比較新嘅出發啦，叫做係 DSE。咁所以就即係咁，所以佢擺喺第9題咯。第9題係 last 一題啦嘛。咁就係可以留意係點做啦。我哋就下面話11分啊 journal 係啦，咁就改第2點去到第6點嘅。好，睇下點改先。好，首先第2點係啦，咁 by the way 個 journal 嘅 format 咧就係因為咧佢全部都係同一日改嘅，都喺12月31號改，所以唔使特登寫日期嘅呢啲，即係唔使寫 detail 先由啲debit credit 咁。但係呢兩嚿一定要寫啦，係啊 debit credit 加埋dollar sign啦。但係咧如果佢即係意識到咧佢全部嘢都係同一個日期改咧，咁其實就唔使特登寫個 date 嘅。咁但係當然你中意寫埋都可以嘅，咁但係就即係慳啲時間。但係咧如果意識到係即係嗰啲嘢咧係喺唔同日子入嘅時候咧，係啦，咁我哋就要加翻日期啦。
好，嗱咁首先第二點先。咁第二點咧，佢就話the sales daybook was overcast by 3480。嗱咁咧，如果咁就咁寫個 sales daybook 或者 sales journal 咧，咁我哋都淨係講 sales 嗰本簿係啊，即係同咧呢個 trade receivable 係即係叫做唔會影響 trade receivables 㗎，所以 trade receivable 嗰邊冇事㗎，因為我哋係咧 TR 一本簿 ，sales 一本簿咁樣。佢就係出事喺即係 sales 本冇出事嘅啫，咁所以唔影響 TR 嗰邊噶。好，所以咧，其實我哋諗翻我哋嘅 sales 呢個係要減翻啦，因為 overcast 咗嘛。咁 sales 係 credit 性質嘅，因為佢係一個 revenue。好，咁咧我哋就要 debit 翻啦 ，debit 翻個 sales，令到 sales 少翻3480。咁跟住 credit 咧就會有 suspense 啦。嗱，點解有 suspense 咧？呢個就即係咁我哋好多人都會覺得哎呀諗唔到咩咪有 suspense 咯。咁但係就即係如果想更加去深入去了解咧，咁就唔建議佢咁樣諗嘅，係啦，因為咧其實諗翻佢背後嗰個原理。嗱，我當佢真係有個 sales transaction 係3480啦，咁我當係 debit 個 TR credit 個 sales 咁樣係啦。呢個係入3480嘅，咁但係個 sales double 咗喎，入咗呢個6960喎。咁其實佢喺個 trial balance 度會點樣去顯示呢件事咧？就係首先 TR 啦3480，然之後咧個 sales 咧佢就會寫咗6960嘅。嗱，咁佢包唔到咯。咁佢包唔到嗰陣就好騰雞㗎嘛，好驚㗎嘛，因為未知咩事。咁我哋就會咧暫且將呢個嘅 difference 擺咗落 suspense 度先嘅。嗱，暫時嘅令到佢巴到先，好似好睇啲先，跟住咧我哋就慢慢去揾啲 error 係咩事啦。好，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個 suspense 啦，我哋就呢度有個 brought down 3480嘅，因為我哋就從呢個咧去開咗 suspense account 嘛。好，嗱，跟住我哋就改啲 errors 喎。嗱，因為我哋就係知原來咧我哋嘅 sales double 咗，所以先引致嘅 suspense 係啊，因為佢叫我哋叫跛咗腳啦，係啦，就係debit 同埋 credit 唔係一個完整嘅 entry，所以咧佢就會出現個 suspense 喺度啦。咁嗱，我哋知呢件事嘅原因係因為咁樣噶嘛。咁我哋而家意識到識改翻嘅時候，咁我哋就咧 credit 翻個 suspense 去到刪埋佢，係啦。所以咧我哋就擺 suspense 做 credit side，係啦。其實或者咁講啦，即係你係咁樣 credit 翻 suspense 刪翻埋佢咯。咁跟住你 TR 自己sorry 個 sales 又攞翻3480出嚟，跟住又講埋 suspense， 其實我哋係咁樣去處理咯。所以點解有 suspense 係咁啦？好，嗱，跟住第三點，好 return hours of 835咧 had been mistakenly debited to the return invoice account at 385蚊。好，嗱，咁我哋就呢啲可能較為複雜咧，咁我哋寫翻佢啱嗰部同埋錯嗰部啦。啱嗰部就即係佢應該入啲乜嘢。好 return hours 應該點入咧？就係 debit 個trade pay 啦 ，credit 個 return hours 係啦，然之後咧佢入錯啲乜嘢咧？入咗 debit 個 return in 喎。嗱，咁即係咧佢 debit 咗 return in 先啦。咁嗱，但係佢有冇入 TP 咧？嗱，佢冇講佢入錯，都當佢入咗啦。其實係啦，所以佢而家個情況係咁樣嘅。好，咁 return out 擺唔會入啦，因為佢入咗 return in 啊嘛。好，咁即係你當 return out 同埋 return in 係一個相對嘅關係啦，係咁，所以即係佢將呢個誤會咗做 return in 啊。好，所以咧其實嗱呢個係835蚊，嗱佢入錯邊不特止啊，仲入錯數添啊，入錯 account 係啦，咁入咗385蚊添啊。咁 TP 就冇做錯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都係835蚊。咁其實咧我哋就要了解到佢有呢啲嘅暗示，即係佢呢句子入邊。好，咁跟住咧就所以睇下點改先。嗱，有啲邊啲唔使改，我哋就查咗佢啦。嗱 TP 係入啱嘅，所以唔使改嘅。同埋 by the way 咧，我哋可以留意到咧，我哋而家入咗個 double entry 咧係唔完整嘅，因為佢冇 credit 任何嘢啊，即係 debit 同埋 credit 個金額唔同，所以一定會出現 suspense 嘅陣間。係啦，我哋係咁樣去知有 suspense 嘅出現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睇下有啲咩要改先。嗱，咁 TP 唔使改啦。咁跟住首先我哋入翻我哋應該入嘅嘢先，就 credit 個 return out 啦。因為我哋應該 credit 佢，但係我哋冇入到呢件事啊嘛。
咁我哋就要咁樣入翻即係補做翻啦。好，然之後咧return in 我就唔應該 debit 佢嘅喎，所以咧即係咧你向左行385格，但係咧你唔應該咁行嘅，你應該咩都唔喐嘅個 return in， 所以咧你要向右翻向翻右行385格，即係你要 credit 翻385，因為咧向左係 debit， 向右係 credit， 所以咧你要再 debit 個 return in 啦。咁我哋改完咧，佢都可以查咗佢，咁就費事我哋以為自己未改。咁呢個咧就入385蚊啊。好，咁跟住咧剩低我哋知道 suspense 啦，因為就係我哋知佢唔完整噶嘛。咁本身 suspense 其實有啲估到應該係呢兩個加埋嘅，因為就係 debit 無啦多咗咁多錢啦，咁你個 credit 應該要多翻咁多錢噶嘛。咁但係你就真係冇啊。好，所以我嘅 suspense 係呢兩個加埋120。因為我哋錯咗，所以我哋 credit 咗 suspense。而家咧，我哋知我哋改翻嘅時候咧，我哋就要 debit 翻 suspense 呢個1220啦。好，呢個第3點啊。好 ，OK。然之後第4點咯，depreciate 嘅。咁咧就有啲日期啦，咁啲日期就要注意啦，即係15年啊、19年已經隔咗咁耐，咁即係好大機會都係 fully depreciate 嗰啲嘢嚟㗎啦。其實好，咁我哋就即管睇下啦。咁跟住我哋有點樣做 depreciate 咧？就係 monthly basis straight line method 25%，即係每年剝25% 落嚟啊。咁正路就應該4年剝走晒㗎啦，因為25%乘4 100% 啊嘛。係啦，咁而且 straight line method 啦，所以我哋就係每年個 depreciation expense 係一模一樣嘅。好，咁咧我哋就睇下佢嘅生命先。15年7月1號出世啦。咁第一次做 depreciate 係幾時啊？記住啊，我哋係年尾先做 depreciate 㗎，所以我哋唔係2016年7月1號做第一次 depreciate，我哋係咧15年12月31號做第一次 depreciate 㗎。雖然咧喺 straight line method 就唔影響嘅，即係因為你都係每一個月咁多錢嘅啫嘛，個 depreciate。咁但係如果 reducing balance method 咧就會出事㗎啦，所以咧一定記住 depreciate 係年尾先會做嘅，除咗 disposal 佢提早走，跟住我哋要提早同佢做 depreciate 嘅啫，係啦。咁好，所以下一次就係2016年12月31啦。咁跟住2017年12月31啦。睇下佢而家2019年添啦，所以寫埋2018、2019先。好，咁我睇下咯，佢做咗幾多個月咯。suppose 咧，如果係sorry。你可以或者我哋咁講啦，我哋睇下佢做咗幾多 depreciate 直接計。好，呢個咧就6個月，所以咧就呢件 equipment 嘅 cost 12萬，呢個就12萬咧乘翻25% 一年啦，乘翻6 over 12，咁所以咧就即係做咗幾多 depreciate 咧就15,000蚊嘅。咁呢度咧就12個月啦，所以乘12 over 12啦，所以就應該3萬。咁呢度就3萬啦，都係。呢度都係啦，3萬。好，咁呢個就係今個財政年度啦。咁我哋今年同佢做幾多 depreciate 咧？咁佢就話the bookkeeper had provided a full year's depreciation， 即係佢計咗3萬蚊 depreciate 啊。咁計3萬蚊 depreciate 有咩問題啊？前面都係咁計嘅喎。但係我哋發現咧，當你加埋佢一齊嘅時候咧，佢已經係105,000啦個 depreciate。咁你個 cost 你都係12萬啫嘛，咁如果你再加多3萬蚊嘅 depreciate，咁個 accrued depreciate 咪超過咗個 cost 咯。咁其實唔 make sense 噶嘛，即係我哋嗰個 cost 嗰個價值，即係原本個 cost 都係個 value 都係12萬啫嘛，你冇理由剝13萬出嚟嘅喎。係啦，咁所以咧我就知啊，其實我哋剝3萬蚊係唔得㗎，我哋頂盡咧就係個 accrued depreciate。或者咁講，即係咧，佢唔可以個 net book value 啊，佢唔可以低過個 residual value。咁但係呢題冇 residual value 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最低嘅 residual value 係0嘅其實。咁但係我唔講咁多啦，係啦，即係如果呢題冇 residual value 咧，其實最頂盡個 net book value 係可以係0嘅，但係佢唔可以係負數咯。咁但係如果佢有 residual value 咧，即係佢最尾可能
residual value 係殘值，即係佢最後尾咧賣出街嘅時候，去estimate 佢可以用幾多錢賣翻出去。咁我當佢如果個 residual value 1萬蚊咧，佢最後尾點都要剝剩1萬蚊嘅。net book value 唔可以低過1萬蚊嘅。如果咁嘅話，係咁。如果有 residual value 就要再注意呢件事啦。好，咁咧其實咧佢係應該入，即係佢仲可以 depreciate 多幾多錢咧？佢就應該仲可以 depreciate 多12萬啦，再減呢個上面即係105,000，佢就叫 fully depreciate 咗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再可以 depreciate 多15,000蚊嘅啫。咁但係佢入咗3萬喎，咁咪錯咯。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掠翻3萬減15,000嘅 depreciate 出嚟啦，因為我哋做多咗。好。嗱，咁我哋平時做 depreciate 我哋就 debit depreciate credit accumulated depreciate 嘛，咁而家要掠翻出嚟，我哋就調翻轉啦，就 debit 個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啦。嗱，咁佢係其實唔使寫個 equipment 嘅名都得嘅，即係唔使話多 equipment，因為佢冇多過一件 non-current asset 啦，所以唔使等寫都得嘅啦。跟住 credit 個 depreciate by the way 啊，即係唔記得提啊，就係做 journal 一定要睇呢件事，就係咧佢 accounting cycle 做到邊啊，即係從而我哋使唔使加啲 profit and loss 啊、retained profit 啊、capital 嗰扎嘢係啦。咁就唔需要㗎，因為咧而家咧就係我哋係未做 closing entry，即係未刪埋啲 normal accounts，所以咧我哋呢啲仲係活生生喺度嘅，即係未刪埋，所以我哋就可以直接改呢啲 account 啦。如果佢話咧即係開咗 income statement 就真係咧呢啲已經轉晒 profit and loss，咁即係呢啲係刪埋晒冚晒期咧。咁我就唔可以令佢復活嘅時候，我就要直接喺 profit and loss 度改啲嘅錯誤啦，因為佢已經刪埋咗啊嘛，個 sales 你就唔可以改個 sales 噶啦。飲啖水先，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套翻呢個嘅做多咗個6個月嘅 depreciate 啦，因為佢咧應該去到19年6月30號就 fully depreciate，啱啱夠期4年啊嘛。咁所以呢7月至12月咪唔應該計 depreciate 咯。嗱，雖然佢有繼續用，咁但係我哋就唔會同佢剝錢，因為剝盡晒冇得剝啦嘛。咁但係咧，呢度之後都會繼續用嘅，咁但係只不過佢唔會再做 depreciate，同埋佢嘅 net book value 係0咁解咯。好，所以咧呢度就係我哋要套翻12萬乘25%，即係套翻7月至12月嗰啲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套翻15,000蚊出嚟啦。OK， 好嗱，咁所以第4點就係咁啦，我哋就係咁樣去調整翻我哋計多咗個 fully depreciate 係啦。好，咁跟住第5點咯，sale or return basis 啊。嗱，咁當佢有呢個字咧，咁我哋就真係我哋點樣去 recognize 佢做 sales 咧？咁我哋咧就係當咧我哋運件貨俾個客嘅時候。運到去佢手上，嗱都未叫 sales 咗喎，因為咧我哋如果 sale return basis 咧，我哋就會俾佢試用一排先嘅，跟住咧佢試用完滿意啊，岌頭喎，應承我哋啦 ，accept 話要咧，咁我哋先會 recognize 做 sales revenue 嘅，係啦，咁咧，但係呢個係一個我哋好似中間人嘅角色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就係買咗啲貨入嚟，跟住我哋轉賣翻出去，係啦，咁。嗱，咁當我哋咧，如果呢個情況咧，我哋係轉賣出去嘅時候咧，我哋先會計 purchase 同埋 sales 嘅，係啦。咁即係如果個客冇要嗰啲，我哋就會退翻俾剩翻嗰啲俾個 supplier，咁我哋就唔計 purchase 㗎啦嗰啲。好嗱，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個 case 係咁啦。嗱，當呢個係我哋係啦，咁 supplier 咧就係前面啦，應該。咁跟住咧，個客就係喺後面嘅。唔好意思啊，啲畫工我真係好差啊，係啦咁。好，咁但係咧，我哋就係supplier 俾咗45,000蚊嘅貨我哋，咁但係我哋係咪全部賣晒出街咧？就唔係㗎，因為咧，我哋就將呢45,000蚊嘅貨俾個 supplier，俾咗個 customer 去到試用，去到玩下先。然之後咧，個 customer 就係 accept 咗60% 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剩翻呢個40%即係點咧？我哋就即係退翻嗰個 supplier，我哋就唔要噶啦，係啦，因為我哋係中間人啦，中轉站嘅角色啫。咁佢唔要，咁我哋都唔會留噶啦。其實，咁我哋就直接彈翻俾個 supplier 咯。咁其實我哋就可能係賺中間嗰筆嘅轉賣嗰筆嘅錢咯。好嗱，咁所以咧呢個就或者後面再
冇啦，呢個拆咗佢咯。好嗱，咁佢做錯啲乜嘢咧？佢就係 no entries were made in the books 啊，咩都冇入喎。咁所以咧，當然要同佢入翻啦。咁但係要入啲乜嘢咧？就係首先我哋咧攞入我哋同 customer 嗰邊先啦，係啦。咁我哋賣咗60% 嘅貨俾佢嗱。咁但係咧就小心啊！我哋咧就唔係就咁45,000乘60% 就係個 sales 啊，因為咧呢個係 cost 嚟啊。我哋賣俾佢當然會浪高佢哋賣啦。咁因為我哋可能都要有少少嘅profit 噶嘛，係啦。咁嗱，我哋咧就係用 gross profit margin 嘅，佢就係咁樣教我哋點樣去浪高嚟賣。咁我哋攞翻條magic COGS formula 啦，就係 COGS 等於 net sales 除1加 markup 啦。咁但係呢題唔係 markup 啊。margin 啊就係 COGS 等於 net sales 乘1減個 margin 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其實就係 cost 嚟噶嘛。咁所以擺呢邊呢啲貨嘅 cost 係45,000。點揾翻佢嘅 selling price 係幾多咧？我哋就係將呢個咧除翻過去，即係咧其實45,000除1減25%，咁就揾到佢個 selling price 就應該係60,000蚊嘅。唔係要乘60%先，係啦，唔好意思。應該係呢個乘0.6先，因為我哋就係要佢就係要6成嘅貨啫。咁即係應該係27,000啦，嗰啲嘅 cost， 跟住再除1減25%。咁首先咧入翻個 credit sales 嘅 double entry 先，因為both transactions were made on credit， 所以 debit 個 trade receivables，credit 個 sales。係啦，咁我哋可以寫埋條式喺度啊，因為就係個 market 都知我哋點樣計。嗱，記住咧 journal 都可以寫式㗎，即係記住啊，都係要寫式，因為咧就係呢個錯咧，其實都唔係一鋪清袋嘅。佢見到你寫式咧，又嘗試去諗點樣去計咧，佢係會俾 partial credit 嘅，有機會。好，就除1減25%啦。咁我哋就即係呢啲可以寫算草紙或者寫個題目紙度咁幫我哋去諗，我哋點樣去計呢個嘅。計翻個 selling price 出嚟，咁應該計到36,000嘅。好嗱，咁跟住咧，我哋同 supplier 嗰邊都要搞噶嘛，就係我哋係從佢買咗60% 嘅貨，諗剩得40% 就唔使入噶啦，因為我哋直接彈翻俾佢噶啦。咁嗰啲 inventory 嗰啲又唔使搞啦，因為就係佢冇話 inventory 嗰邊做錯嘛，因為咁所以唔使諗咁多特登去做嗰邊嘅嘢。好嗱，咁我哋咧就係 credit purchase 啦，所以 debit 個 purchases，credit 個 trade payables。好嗱，咁我哋就係45,000乘0.6啦，我哋就要60% 啫，所以咧我哋就個故事就係向佢買咗27,000嘅貨，用36,000去賣翻俾人，係啦，呢個就係我哋成個古仔就係發生咗呢件事啦。好，所以第5點就係咁。好，然之後第6點啊，嗱 AFDA 嗱逢親咧，尤其係 Section C 啊嘅 AFDA 咧都要諗一諗先嘅，即係通常有啲伏噶啦，係啦，咁佢會伏啲乜嘢咧？咁就係個 TR 唔一定係啱咯，係啦，咁呢個我哋就陣間睇下有冇嘢要改啊。咁啊真係唔好咁天真，就係我用呢個乘1%，呢個乘3%。咁呢啲咧就係aging schedule 就係按照佢欠我哋嘅年期去計翻佢相應嘅 percentage。咁佢欠得越耐咧，我哋就會還唔到越多嘅 percentage 嘅應該。咁佢就話咧，我哋做咗一律就係用咗2% 去計晒佢嗰啲AFDA。咁但係咧佢就話，佢其實應該係要即係 decided 應該係要按翻個 aging schedule 去咁樣計個 AFDA 嘅。好嗱，咁咧我哋不如計下，咪即係揾下佢原本啊。Originally 佢個 AFDA 計咗幾多錢先？即係佢做錯啲乜嘢先？呢個 journal 抄翻去後面啦，都係因為已經唔夠位啦。好，就原本咧，佢就係129,800啦，因為呢個我哋喺 books 入邊嘅 overall 嘅 trade receivables 啊嘛，再乘0.02，即係2%。嗱，咁我原本咧，我哋計到個 AFD 就係2596嘅，即係個 old 啦。嗱，咁但係我哋啱嘅 AFD 係啲乜嘢咧？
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寫喺即係個咩答題簿入邊㗎，係啦，寫後面 workings 咁樣咯。咁佢你寫 W2 咧，跟住即係 W1 啦咁樣當係啦。如果 workings 1就係 W1 啦，跟住咧你喺個 journal entry 嘅寫 W1 咧，咁佢就會飛去後面睇㗎啦。如果你錯咗嘅話，佢就會喺後面執你啲 workings 分㗎啦。好，如果 new 咧，佢又點計咧？我哋就跟翻個 agent schedule 咯喎。嗱，如果就咁就係當中嘅90蚊，我哋咧就係估唔好咁寫，即係9萬乘1%。好，跟住咧有呢個29,000嘅人咧，就欠我哋介乎31至60日嘅喎，我就估佢還唔到3%嘅喎。跟住咧最後尾咧呢啲，哇1萬蚊啊，超過60日啦，即係欠我哋勁耐啦，唔知點解係啦，咁就估佢還唔到10%嘅。嗱咁但係就真係唔好就咁計啊，因為通常都伏伏地啊。就咧記住掃下上面有冇啲係有機會要改個 trade receivable 嗰啲咧，咁我哋喺度同時改嘅，因為咧你開呢個表嘅時候，你未改上面啲 errors 噶嘛，咁所以你要講埋上面啲 errors 嘅時候咧，更新翻相應嘅 trade receivable 嘅金額㗎。咁我哋就睇翻先嗱，咁我亦都可以咧從睇翻我哋啱啱呢度咧去 check 下有邊啲同 trade receivable 有關嘅要改嘅。嗱，咁見到啦，有 trade receivable， 即係有嘢喐咗啦，應該好。咁睇下呢個發生咩事先。呢個就係12月31號啊，我哋先賣俾佢，所以咧而家係10月31號嘛，所以係1日以內，所以咧佢應該係欠我哋 less than 31 days 嘅。咁我哋流入咗啊嘛，即係我哋要 debit 翻加翻個 trade receivable， 因為佢係 assets 加就係擺 debit side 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咧呢個係要加翻36,000俾佢啦，所以咧我哋都順便喺度後面寫埋咯喎。好，咁呢個擺到下一行啦，加36,000呢個先係咧，即係改咗呢個啱嘅 trade receivable 嘅總金額。好，嗱咁講完呢個咯喎，仲有冇啊？嗱咁見到呢度冇咯喎，係啊，咁但係通常呢啲伏位就係收得好埋㗎，係啊，所以咧如果就咁睇呢度咧，就出事啦，因為仲係有嘢要改㗎。喂，冇咯喎，點算啊？即係有咩要改啊？因為我哋未睇埋上面啦，係啦。咁上面第一點係冇開 journal，所以我哋就有啲第一點嘅 error，我哋冇咁樣寫出嚟，我哋就可能唔經唔覺就 miss 咗啦。好，睇下第一點有冇啲嘢要改 TR 先。嗱，呢啲唔會啦，呢啲全部係改 trade payables 先嘛，係啦 unpresent check。咁呢個就我哋冇入錯嘅呢個 uncredited check。係啦，咁就係bank statement 嗰邊未入嘅啫，所以我哋唔使改個 TR 嘅。咁咧其實就同呢個有關啦。第3點，因為第3點啊，記唔記得彈咗票啊？我哋但係彈票我哋改啲唔改啲，改咗一半啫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即係 over 我哋做咗咁啦。其實我哋應該乜嘢都即係唔入去翻原點，因為我哋最後尾係冇收過錢嘅，所以我哋係要 debit 個 trade receivables credit 個 bank 去改翻第3點呢個嘅 error 嘅。所以咧，下先睇下咪咁先，係啦，所以咧我哋個 trade receivable 會加翻56970，咁但係佢加喺邊個位咧？佢就係係啦，所以咧佢個 3 months 係終於有用啦，終於出場啦。佢唔會寫啲冇用嘅嘢㗎，所以可能咧即係喺做 A part 嘅時候咧，發現佢寫咗3 months 有咩用咧？就終於出場啦，係啦，原來喺呢度用到啦。3 months 就真係超過60日啦，所以咧即係我哋1萬要加翻56970啊。原來佢欠我哋唔止1萬蚊咁少啊，仲有呢個5萬幾蚊，我哋就入漏咗嘅。所以咧就真係應該終於睇晒第4點，應該就同個 TR 冇關嘅。咁就後面唔使睇，因為佢唔會係要改後面啲嘢跟住做呢 part 咁樣嘅。佢一定係即係如果佢條題目出去呢度咧，一定係就係睇佢上面啲嘢就得㗎啦。好，所以咧呢個就我哋新嘅 TR 咯喎。咁我就不如計下咧佢個 carry down 係幾多先。就最後尾應該計到，應該計到點數嘅大鑊啦。9萬加36000乘0.01，再加29800乘0.03，再加66970乘01。好，係啦，計到8851嘅應該。呢個其實就係我哋應該更新咗嘅carry down 啦。咁但係咧點改咧？即係 auto 要我哋做啲咩 double entry 咧？即係我哋要 increase 個 AFD， 我哋做啲咩 double entry？其實咧
諗唔到你可以開翻個 AFDA 嘅 account 去思考成件事嘅。好，而家就係我哋之前啊個 carry down 2596啦，咁我當叫帶翻落嚟先啦。嗱 brought down 記住唔一定係年頭先寫 brought down 嘅，即係其實 brought down 嘅意思就真係將上面啲嘢帶翻落嚟咁解嘅啫。係啦，咁跟住咧，其實最後尾個 carry down 係要令到佢係剩翻8851嘅。咁所以你要做啲乜嘢佢先可以引致呢個 carry down 係8000幾蚊咧？你要入啲乜嘢 double entry 咧？嗱，咁記住呢啲唔係 double entry 嚟㗎，呢啲呢個 brought down carry down 唔係 debit credit 嚟㗎嘛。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就會將佢呢個差咗嘅金額咧，當做我哋個 expense 㗎嘛。係啦，因為我哋就係本身我以為咧，我哋係要叫做個 AFDA 就係會蝕咁多嘅啫。咁但係而家咧，原來 overall 我哋係要估佢還唔到咁多錢嘅喎，所以我哋額外蝕多幾多錢咧？就蝕6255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就係一個 double entry 嚟噶嘛。我哋做咗呢步即係我哋要 debit 咗個 bad debt credit AFDA，佢先可以由2596升到8851，即係個 AFDA account 入邊個 balance。我哋係要做呢個 double entry，佢先可以造成呢個效果。係啦，佢就唔會自己無端端咁樣升嘅，佢一定經過一個 double entry，佢先會increase 或者 decrease 個 balance 嘅。所以咧，其實我哋個 double entry 我哋要點改咧？就係 debit 個 bad debts，credit 個 allowance， 呢個係 allowance for doubtful accounts 啊。咁跟翻去啦。我盡量唔好寫 allowance for doubtful debts 哎呀死啦！咁樣整翻落去先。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哋就寫6255啦，即係我哋要入呢個 double entry，我哋先可以咁樣改翻個 balance 啊。嗱，咁樣就真係唔好唔寫 working， 唔寫非常之蝕底嘅呢個，因為如果佢就咁寫咩都唔寫，下面咩 working 都唔寫咧，呢嚿錯就好似係2.5分嘅，咁成嚿2.5分冇咗㗎啦。咁所以咧嗱，我哋可能咁樣寫完之後，我哋寫 W1，跟住咧喺呢度寫埋 W1，咁 marker 咧就算知道你呢個錯咗咧，佢會識嚟下面喺 workings 識。即係可以俾下面，即係可以俾partial credit 咯，就即係唔使話2.5分冇晒咁樣，係啦。咁所以記住一定要寫 workings 呢啲係唔係寫喺個答題紙度即係唔係寫喺個 question book 度嘅，因為 question book 可以拎走嘅 DSE， 咁就真係唔好寫喺呢度記住寫喺個 question 即係寫喺個 answer book 入邊，咁個 marker 先可以見到嘅。好，咁11分搞掂啦。